嗱，直播間朋友仔，你哋有冇人飲過阿小圓姐姐呢個生和堂嘅柚子汁？係柚子乜嘢汁啊？係柚子金銀花。咁呢個東西咧，佢對小朋友又好，對你哋又好，係咪？佢入邊咧就有柚子汁同埋金銀花，咁對我哋人都好好嘅。你哋有冇人飲過？有人飲過嘅話俾我知。19蚊夠幾多啊？攞高佢。死啦！我10袋啊！19蚊9，10袋嚇，一箱10袋係咪？係咪10袋啊？29.9嘅話就16袋啊！佢嗰度你買29蚊9啦，你不如買29蚊9啦，因為佢有70份連接。你等我講，嗰個佢裏邊咧，佢29.9咧，佢裏邊係15袋嘅，但係咧品牌方會送1袋試飲嘅，所以你到手係16袋。你買29蚊9啦，29蚊9 16袋啊，佢好好飲嘅，我同你講，因為小朋友佢又食得安心又健康，好過買第啲啦，得70份啫。而且同埋咧，佢係零添加嘅，佢裏邊嘅配料咧只有嗰個金銀花啦，跟住西柚汁同埋蜜柚汁，仲有我哋嘅梨汁同埋檸檬汁，冇其他嘢。你覺得好唔好？西柚汁、蜜柚汁、檸檬汁、柚汁係咪對我哋好？係咪對我哋啲小朋友好？咁啲小朋友咧準備聚餐㗎啦，準備翻嚟㗎啦，咁我哋係咪團1兩箱咧？特別我俾你哋試試，過年之後我哋再買，年貨節嘅時候我哋再買，好唔好？有冇人飲過嘅？有人飲過嘅話俾阿小圓姐姐知，酸酸甜甜就係我，好好飲飲就係我，好鳩撚質好飲，可以熱飲啊，可以你自己放溫熱佢就得㗎啦。用即係你用溫水嚟溫下佢都可以飲，跟住同埋咧其他好多嘅品牌咧，人哋都係得個100毫升嘅，但係呢個咧係120毫升嘅。係啊，而且我哋呢個特別大嘅，呢間廠係咪好大啊？妹喺江門。呢個喺江門，喺我哋江海區嘅話，佢係間好大嘅廠嚟嘅。佢啲龜苓膏啊，都喺我哋線下下嗰啲超市都係有得賣。係我哋嘅超某市係江門嘅，有冇人聽過生和堂？應該有人聽過啦吧？我哋去到北方都飲呢個啦。我哋去到北方都有生和堂嘅，唔單止喺我哋廣東，我哋嘅口感、我哋嘅配料表都係好乾淨嘅。然之後咧，佢29蚊9咧，佢就1箱噶啦。我建議你買29蚊9，送多1支俾你哋試飲，唔好飲嘅都可以退。凡係飲過嘅都會覺得佢好鳩柒好飲。每一支就係咁多，3歲以上嘅小朋友，只要佢想飲嘅，佢都會好好飲。你要搞清楚金銀花、柚子汁、梨汁。全部都係正嘢，全部都係靚嘢。嗱，我唔推咁多㗎喇噃。